我依家喺咧我嘅新屋，嗱，睇下呢個片啦。我介紹一下我嘅妹妹，叫做葉子妮，葉子妮喎。望下佢，大家好，媽媽好，大家好，我叫葉子妮，我叫葉子妮啊。一陣先啦，我明天啦，拜拜。嗱，佢就好得意嘅。咁我咧就叫子晴啦。等一陣啊。呢度就係我嘅新屋，係我嘅房間同我阿妹房間。我下次介紹廚房、廁所，唔係，我依家介紹廚房同廁所，或者我爸爸媽媽房都得。嚟啦，等一陣啊，我會切片。我都係唔拍住啦，下次再拍啦，拜拜。